哎，會包門，就係我，唔係。其實話說，我依隻嘢就進化咗啦。強化佢先，我幾經辛苦終於進化咗。靚晒，咁就先改個代表。打咗先，真係好中意三隻哪吒。咦？哇！知哪隻嚟啊？係正。啲海嘅精靈同埋呢隻咧，嗰啲生物係比較強。打嗰陣時呢個精靈咁強，佢係叫火舞精靈個名。唔知有啲咩啊？開始鬧啦，唔係，都唔係鬧嘅。佢諗個神魔之客嘅嘢，唔係嘢，呢個遊戲應該諗得好辛苦噶，仲咁樣話佢應該係唔係幾好嘅。我玩到應該玩到唔知第六，應該玩到第六應該會變，會等 part 2好快出，應該都會喺今日之內出嘅，應該呀。唔係要而家咁出咯，你唔好嗱，大家留 comment 啊，留 comment 留到一定嘅數字咧，我就會答翻。What the？ 我未有知名度。開始
開始就即刻有啲靈感，或者有啲好正經話揾佢拍嘢，就開始有翻啲知名度，唔係有翻啲嘅，應該係多咗好多嘅。我唔係啊，話如果有啲好出名嘅 YouTuber，揾某一個冇人氣 YouTuber 拍嘢嘅話咧，應該咧佢人氣會升好多啊，弱智㗎你。喂，李晨，耶！你唔好打我啊！跌到。時間關係，我打到 boss 嗰陣時咧，哎呀，應該就會等part 2啦，你哋就要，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等。應該係好力嘅，唔好見怪啊，係咁上下㗎啦。好彩有個追打嘅，咁就死咗好鬼啊！嗱，準備 part 2啦，唔係準備，你哋就要等 part 2啦。即 boss 一閃出嚟，應該就會轉 part 2，等 part 2啊！你哋要，我係咪講錯？係咪唔應該再講咧？快啲咯！我一定要幫佢拍片個。咦，仲唔死？快啲死啦！佢唔等啊！快啲死啦！點解會咁叻嘅呢？死！係啊！哇！好啦，咁呢個 part 1就差唔多啦，咁就下一個 part 再見啦，拜拜。